開門，咁開邊邊咧？右邊，係啦見到右邊有個閘。係啦，其實你亦都見到有個開門燈號，係啦，咁就即係代表開呢邊啦。咁 open 掣係啦，嗱見到嗱呢度係咪有紅色嘅？係啊，就係代表開咗門啦，係啦。咁你個 door close 個燈咧，亦都閃咗出嚟，就係代表話而家唔可以閂門。撳咗個 DPA 先，係啊，撳咗個廣播先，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係啦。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. 好，之後撳閂門，係啦。好嗱，見到閂咗門啦，係嘛？啲燈閂咗晒。好，咁就記住揸實呢個，然後撳實佢，係啦，因為呢個 dead man 嚟嘅。咁你撳實嘅話就會自動剎車啦。好，然後前邊見到一個我哋個儀表啦，嗰度咧就講話你而家嘅速度係啦。咁綠色嗰支針咧，我哋叫做 target speed 嗰支針嚟嘅，係啦。